大家好，ST 黨今次就係介紹 Tiny 微影聖約翰嘅 Corsa， 係啦，舊聲底。咁就呢架就應該係荃灣店執笠嘅時候幫佢買嘅。咁入面又冇啦個裂咗嘅車窗，係咯，但係外面係冇嘢裂咗嘅喎，點解無啦啦有片膠喺入面跌嚟跌去嘅？做乜嘢？等下整咗出嚟先，跌咗出嚟啦。佢有水撥嘅喎，但係呢個冇爛到喎，咁神奇嘅，冇邊架車爛完車窗跌咗入去呢架車度。咁啊，之後微影清倉嘅時候又叫我買多架，係啦，應該係佢唔記得咗啫。係啦，車牌都係一模一樣，所以係同一架嘢嚟嘅。咁啊，車牌就係 GC4430啦，係啦，咁無啦啦有兩架啦。咁呢架有啲 blue tape 喺個車底咯，好核突，已經清咗啲嘅都好難清。功能避震同埋車門開得，係啦 Corsa 都係咁嘅，長陣就冇咗開門功能啦，短陣仲貼到嘅。係啦，咁今次個盛裝嘅小巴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就 like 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